該大家識咗咁耐咁老友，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到一個我嘅私密嘅空間，噔噔噔噔，就係我平時扮靚嘅地方啦。嗨！咁呢啲就係畫眉啊、眼線啊各樣啦，所以面啊好清爽、好舒服。然後咧，我就其實真係冇乜章法嘅，我就因應當日嘅自己嘅皮膚嘅感覺同埋心情咧，就去用我嗰日想用嘅護膚品。咁咧最近我就會用呢隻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哋梗係以為我帶緊貨嘅廣告，梗係唔係啦？呢隻冇得買嘅，而家香港買嘅。咁咧呢個就係冇防腐劑嘅一個品牌嚟嘅。我最近就比較喜歡用佢呢一個，即係對啲細紋咧就好友好。咁咧我啲細紋就喺邊咧？額頭啦、眼底啦，咁呢啲地方啦。咁一個搽完佢就覺得幾舒服喎，同埋全部都搽得。咁你知我好懶去搞咁多嘢㗎嘛。咁咧嗱，搽完㗎啦，搽一個我平時嘅呢一個嘅好耐之前朋友送咗2張俾我，係咪西班牙定意大利嘅一個好出名嘅老品牌啊？意大利呢個玫瑰水好清香。咁你話係咪一定要？哎呀，每一個步驟都要搽到咩先到咩先？其實我真係冇乜章法，我而家鋪落去都得㗎。總之我覺得舒服就係㗎啦，就唔會話哎呀好緊要。邊個程序打邊個程序緊，唔使啦，你自己舒服就得㗎啦。呢個咧我主要係中意佢好清香、好舒服嘅玫瑰嘅味道，又係懶人可以咁樣食面搽。咁啊頭先搽咗嗰個冇防腐劑嘅呢個精華啦，而家我已經覺得好爽好舒服。然後咧我會搽有陣時中意係搽呢一個。因為呢個係又係中意佢嘅清新嘅味道，同埋佢唔會話黏住，同埋唔會好厚。因為呢個真係睇心情喎，一係就呢隻油，咁呢個咧秋冬用得多一啲。一係就呢啲 cream 通常咧我就中意夜晚用多啲嘅呢啲 cream， 比較厚身啊佢。呢個都係朋友送，比較厚身我就中意係夜晚用，尤其是要開冷氣瞓嘅時候，眼咧就會講究啲啦，就個老啲就買個好啲嘅牌子。咁我咧其實我平嘅幾十蚊一樽嘅眼霜我都有，我都會間住嚟嘅。嗱呢個咯，我就用個棒棒咁去，順便大力少少去按埋呢啲眼袋啊、黑眼圈啊呢啲位咯。咁我中意呢個棒，方便，聽下。鑊鑊聲即係咧有啲堵啊，係咪啊？有啲塞咁樣，咁按到佢紅紅地都唔怕㗎。咁捽到少少紅卜卜唔緊要㗎，咁你咪當我按摩下塊面咯。塊面係喐下佢都唔緊要㗎。啊，仲有一樽日霜，但係我都係中意用呢樽。呢樽我已經用過係應該第3樽，好舒服同埋好潤，已經覺得咧好舒服噶啦，薄薄地，全部都係薄嘅，唔會厚嘅。同埋就係我好怕啲嘢黐立立嘅。仲有呢一步係我日日都會做，呢個就係 light 嘅 day cream， 就係日頭搽啦。咁已經搽咗頭先嗰個就唔使啦。我會搽咩咧？防曬，各種嘅防曬，咩牌子嘅防曬我都有喺度嘅。呢個喺香港買嘅新嘅50度嘅有啦，仲有呢個就係25度嘅啦，咁呢個咧就係30度嘅啦，咁呢個就係亦係50度。我好中意買防曬嘅，你都知啊，咩防曬我都有，70度嘅防曬我都有，俾你去游水啊，真係要好強嘅保護到自己嘅時候咧，就需要用得上噶啦。咁通常一般咧，我直貨啊，出街咧我都會搽，而至因為呢支有改變少少面嘅黃啊嗰啲，咁咧我直貨啊出街我就唔化妝噶啦，我就靠佢噶啦。喺屋企都要搽防曬嘅，有陣時喺屋企你咪搽25度咯，出街咪搽50度咯，因應你唔同嘅需要去搽咯。
夠啦夠啦，我覺得塊面好立啦已經，夠啦，就咁簡單㗎咋，係咪好悶啊？都冇貴嘢嘅，冇㗎，其實好簡單㗎。我唔捨得買好貴嘅嘢，我亦都覺得唔係太需要。其實我乜都有嘅，嗱呢啲收縮水啊，呢啲精華油啊，各種精華油我都有。呢個都唔錯㗎，呢個牌子哈巴。嗱，除咗扮靚咧，我得閒都會浸下浴㗎。咁浸下浴咧就俾自己 relax 一下啦，放鬆一下啦，對自己好啲啊嘛。